係，呢度係書蟲房室。呢本書個名叫做《煩惱時就去感覺腳掌心》，作者草薙龍信。呢本書同一般佛教書同你講要覺察當下嘅書唔同。呢本呢嘗試挑戰呢點樣用最具體嘅形式，將佛陀嘅教誨呢化為可以實踐嘅日常生活嘅方法。佢用咗50個微修行嘅方法去教你哋點樣係可以覺察當下。喺佛陀嘅教誨入面，一切嘅煩惱都係由心靈嘅反應去製造出嚟嘅。我哋要練習嘅係唔做多餘嘅反應。咁點樣係唔做多餘嘅反應呢？世界入面所有嘅現象，無論係開心唔開心，我哋嘅現象呢都係由色受想行識五蘊所建構出嚟嘅，而且係有次序咁樣建構出嚟嘅。就好似1+2+3+4等於10咁。首先就有色啦，就係我哋嘅感覺，我哋嘅痛啦，我哋嘅心跳啦，我哋嘅身體 physical 嘅感受。接住就係有心理上嘅感受，即係情緒。我哋有開心唔開心、舒服唔舒服。第三樣就係想，引申咗自己嘅意見、自己嘅睇法。最後就係有行，我哋嘅意欲、我哋嘅慾望。呢1+2+3+4順序之後呢，就產生咗我哋認為係實體嘅嘢，其實係一啲幻象，只係一啲嘅組合而形成嘅啫。例如好嘈嘅環境，我哋嘅耳膜感受到震動，我哋嘅心跳加速。然之後呢，我哋有情緒，我哋產生咗煩躁嘅情緒，加我哋嘅思想，我哋嘅思考，我哋覺得好想脫離呢一個煩躁嘅環境。行，第4就加上我哋嘅意欲，例如我哋會行開啦，又或者利用我哋嘅憤怒去控制嘈嘅環境咧，暫停啦。順序色受想行，然之後就會變成咗我哋嘅意識。我哋認為呢一個綜合嘅事呢係一個實體。咁佛陀教我哋去除呢個煩惱嘅方法，就係調翻轉行呢個幻象嘅實體拆解，變翻佢為公式，1、2、3、4嘅公式，將所有嘢拆翻開佢為感覺、情緒、思考、意欲，藉住將公式拆翻開，將唔開心嘅感覺咧歸零。將你拆翻開1、2、3、4之後，亦都要明白當中所有嘢色受想行都係無常嘅，色即是空，受想行識亦復如是，一切都係無常咁不停咁樣變化。只要我哋將煩惱去拆解翻色受想行，咁呢個就係我哋脫離煩惱嘅鎖匙。好，順序我哋講色先，感覺。攞翻頭先嘅例子，當我哋聽到啲聲音好煩躁嘅時候，我哋純粹用其他嘅方法去覆蓋呢一種感覺呢係冇用嘅。即係例如你好煩躁嘅時候，你走去食煙啦、飲酒啦，事實呢可能可以短暫咁樣覆蓋到呢一種煩躁嘅感受，但短暫嘅多巴胺令到你感覺舒服咗之後呢，之後嘅煩躁嘅感覺會令到你增加，所以根本係冇效嘅。所以我哋就算有煩躁定係平時嘅時候呢，都純然將意識轉翻去色嗰度，感覺上面，例如覺察聲音、視覺、觸覺，呼吸嘅時候嘅腹部嘅膨脹收縮，專注喺腳掌心，食嘢嘅味道，我哋行路嘅重量、溫度，我哋嘅沐浴嘅時候嘅感受，或者係有陣時一冷一熱嘅溫度落差，去專注喺翻我哋身體色上面嘅感受。草薙龍信教我哋咧，用客觀嘅語言去講出嚟呢個感覺，將意識咧放喺我哋而家做緊啲乜嘢、諗緊啲咩上面，係用語句講出嚟，心入邊用語句講出嚟，標籤化佢，徹底將呢個意識放喺每個細節上面，目的係要我哋唔好生起多餘嘅反應。例如我將要攞起支筆，我心入邊不停喺度同自己講我而家要攞起支筆啦，然之後就用隻手去掂支筆，喺隻手掂支筆嘅時候感受一下筆嘅觸感，然之後我而家打開個筆蓋，喺筆蓋嘅時候啪嘅一聲感受一下啪嘅感受，然之後我寫字嘅時候寫落去張紙嗰度，然之後咧去感覺下我自己寫一筆一畫嗰陣時寫字嘅時候嘅感覺。一切動作用客觀嘅語言喺心面講出嚟，咁樣將佢標籤化呢，就係其中一個拆開色受想行識嘅色嘅方法。之後就講色受想行識嘅受，就係情緒嘅意思。我哋心靈咧嘅基本狀態咧應該係中立。所謂嘅中立，即係情緒處喺中線，即係一般人口中嘅無聊無趣嘅狀態。而家我哋咧成日不停咁咧喺快樂同埋唔開心嘅情緒入邊咧不停咁切換咧，其實係花費咗好多嘅氣力喺上面。就好似我哋本來應該係中線，但係我哋成日都可能擺盪喺上面嘅curve 同埋下面嘅 curve 咧，令到我哋咧大上大落咧，令到我哋咧嗰個情緒咧不停喺度擺盪咧，係會花我哋好多嘅氣力。首先快樂根本就係無常嘅，根本就唔會持續咁樣快樂。
亦都會令到我哋帶來更加多嘅慾望。而不快樂呢，亦都係十常八九嘅事。佢提咗點樣可以處理唔開心嘅情緒，例如憤怒啦。咁我哋呢點解會憤怒呢？其實就係話俾人哋知，我呢發出我哋嘅能量啦，增加我哋呢好似變大嘅感覺，同埋話俾人知我是對的。面對唔開心、憤怒嘅事情，首先我哋要做好 let them 同埋 let me 嘅心理準備。好 let them 先。首先我哋要明白，每個人都有被認同同埋被看見嘅慾望，所以佢哋認為都有一個錯覺係我自己係值得嘅。去明白同理解每一個人都係努力喺度生存緊嘅，其實佢都係想穩固自我嘅存在同埋價值嘅衝動。而且好老實講啦，喺呢個世界上，每一個人嘅心靈都係自己嘅一個獨立嘅個體，都有唔同嘅遺傳狀況、唔同嘅微生物上、唔同嘅諗法、唔同嘅思想。要別人完全理解你呢係冇可能嘅，所以你要明白，唔能夠被理解，亦都係有對方係有權利嘅。所以別人係點，我哋要學習 let them 完之後，我哋要學習 let me。Let me 就係喺遇到唔開心嘅時候，我唔可以控制外在係點，我就可以控制我內在嘅狀況係點樣。當遇到唔開心嘅時候呢，我哋試下向外在咧去觀察自己嘅情緒，客觀咁看待一切嘅反應。點樣拆開呢？我會將上一刻嘅我咧改為另一個名，例如咧，我會稱呼上一刻嘅我叫佢做丁丁。我呢個人生嘅一切，包括上一刻，都係叫佢做丁丁。只有呢一刻嘅人係我，由我呢一刻嘅我看翻丁丁嘅一切，包括有幾多人中意丁丁，有幾多人唔中意丁丁，嗰個人係點樣對丁丁嘅，或者係丁丁係點樣有啲咩反應，係點樣嘅情緒。我哋由我呢個狀態去看翻丁丁嘅，客觀咁樣去評斷丁丁嘅反應係點樣。睇住丁丁而家淨係因為某一樣嘢而起反應啦。除咗從外在觀察之外，我哋要學習不評斷。好多時候嘅煩惱都係咧評斷於對方係點樣諗呢？佢係點樣講緊啲乜嘢？其實背後嘅意思係咩呢？其實最終係我哋唔猜測對方入邊嘅諗法，純粹中立咁樣咧去理解佢講緊嘅嘢，做緊啲咩，如是咁樣咧去理解咧佢講緊嘅嘢，做緊嘅嘢嘅本質。第三就係嬲嘅時候咧，標籤同埋量化我哋憤怒所佔嘅比例。例如我哋而家有嬲嘅情緒啦，評估一下我而家自己呢個憤怒嘅情緒咧係佔我嘅心靈幾多個 percent。例如佔咗我心靈咧30% 啦，先喺心入邊標籤同埋量化咗呢一個憤怒嘅情緒 percentage， 然之後逐漸咁樣減少，跟住慢慢而家開始咧變成23% 啦，18%、10%、7%， 心入邊用標籤同埋語言話俾自己知，我慢慢冇咗憤怒嘅情緒啦。亦都可以喺憤怒嘅時候諗一諗自己喺中立情緒嘅時候咧嘅平靜狀態。同時亦都可以想像咧，將自己咧縮小再縮小嚟到去守護心靈。所謂嘅縮小，就係唔好膨脹我哋嘅慢心。目標咧就喺憤怒嘅時候咧，係可以剔除咧，就係話俾自己知，我就係啱嘅，我就係最叻嘅呢個諗法。我哋想像變細嘅目的咧，就係唔好對自己做出各種嘅評斷。咁我哋就咧唔會咧諗住自己係佔上風啊，定係佔下風，淨係好好去了解自己能夠做到啲乜嘢，當下嘅自己嘅存在係點樣諗嘅思緒，唔需要喺對方面前擺款，亦都唔需要同對方比較，唔需要諗對方係對定錯，亦都唔需要話俾自己知自己係最正確、最優秀。就係想像自己縮細再縮細嘅意義。咁即係 let me 嗰度咧，喺思想上咧，我哋可以變細啦，可以喺外在觀察啦，不評斷所有嘢都如是啦，用 percentage 去遞減翻我哋嗰個憤怒嘅感受。同時喺我哋嘅念頭有妄想嘅時候呢，我哋咧嘗試一下瞇埋隻眼，我哋確定到呢，我而家有妄想喺個念頭入邊啦。然之後呢，就擘大隻眼去專注一下呢，我哋五感，即係頭先講嘅色受想行識嘅色嗰種感受，即係例如我哋嘅眼啦、耳啦、鼻啦、身啦、舌啦，咁呢，佢有啲咩感覺？Let me 喺口嗰度呢，亦都係可以呢，成日提住自己，妄想呢啲都係妄想，一切都會冇事。要呢，不停呢喺度成日喺度默念，一切都會冇事咁樣，口都係可以幫到我哋嘅。同時佢又教我哋拔除語句，利用拔除嘅語句呢個方法呢，就避免我哋念頭呢喺腦入邊呢不停喺度打轉。例如我腦入面嘅語句係呢個人好麻煩，咁然之後呢，就第二句就係個人好麻煩。第三句係個人煩，第四句係
煩，最後變成沉默。心中呢嘅語句咧消失嘅時候咧，呢啲語句亦都會跟住我哋消失，更加接近心無旁騖嘅狀態。好，咁講完咧，我哋咧點樣係可以咧減少唔開心咧，亦都可以點樣諗下點樣增加開心嘅。好多時候咧，我哋多餘冇用嘅念頭咧，都會draw咗我哋嘅 attention 啦。咁咧，其實咧，我哋咧每一個人嘅專注力咧都係有限嘅。我哋要更加珍惜同埋 save 咧我哋嘅專注力嗰份能量。與其嘥咗喺好多能量喺度打妄想嘅時候咧，咁我哋可以學習專注喺我哋嘅五感，亦都增加我哋咧去感受他人同埋自己嘅快樂情緒。所以我哋嘅專注力係有限嘅時候呢，我哋就去集中利用我哋嘅資源，專注喺重要嘅事情上面啦，快樂同埋幸福上面。所以感受快樂嘅訣竅係專注喺我哋當下嘅感受，唔好對於嗰啲念頭呢去捉住我哋嘅注意力，而且做出多餘嘅反應。所以專注就係人生最大嘅樂趣。同時亦都令我諗起被討厭的勇氣。活喺橫向嘅世界，一切所有嘅發生嘅嘢都係以自己嘅領悟而活嘅。學習是所有人都係嚟幫助你嘅人，是所有人都係好人。即使佢對你唔好，佢都係為你而帶來咗一份你要學習嘅功課。選擇你認為快樂嘅方向為目標。所謂嘅快樂其實每個人都唔同，可能好似我而家錄音已經係覺得係一個快樂嘅方向，但係呢個目標咧係設喺過程，去享受嘅過程，而唔係個終點。例如我而家嘅錄嘅音係我享受而家錄音嘅過程，而唔係最終有幾多收視。當然有收聽率梗係好啦，但係喺呢個過程入邊，我自己都享受緊，我自己都喺回吐去學習緊，學習努力自己認可自己，而唔係需要別人去認同你或者照顧你嘅心理。總結一下，呢本書咧一共用咗50項微修行啦，令到你咧可以心靈更加輕盈啦，亦都係可以令到你心情咧振作起嚟嘅時刻。希望每一個人都能夠成為踢去煩惱、過住寫意人生嘅高手。有興趣可以睇下呢一本書啊！多謝收睇，拜拜。